為我哋係基督徒，一路都放緊啲讚美詩。好細個仲未坐得穩，佢已經係識得用隻腳仔跟住音樂打拍子，好鍾意聽音樂。啱啱接觸偉漢嘅時候咧，我見佢會好專心咁去畫畫同埋油顏色嘅。佢油顏色嘅風格咧就會好中意彩虹七色嘅。佢有陣時咧都會加自己嘅signature嘅嘢啦，就好似簽名咁加條彩虹喺後面。望唔到嘢，睇唔到譜，佢全靠聽，成日坐喺琴嗰度摸嚟摸去，特別係跳得遠嗰啲部位呢，佢就一定要多多練習先跳得準。第一次考演奏級考唔到，爭少少分，佢就唔忿氣，過咗1年啦。第二次考演奏級，不停嘅練習，彈得更加熟練，更加好，就得咗啦。佢自己中意咗，佢就想做到嗰樣嘢，佢就一定靠自己。佢一定要係紅、橙、黃、綠、青、藍、紫排序咁樣去油顏色嘅。咁我哋就用咗一個擲色仔嘅方法咧，希望打破呢一個框框。佢有陣時咧都改唔到嘅，因為即係偷偷地咧就油翻佢自己想有嘅顏色。咁初期咧，我哋都要一齊當係玩遊戲咁同佢一齊玩嘅。咁慢慢佢就覺得原來啲顏色重複黐埋都冇問題嘅。原來咁樣都幾靚㗎喎。咁慢慢佢就接受咗呢樣嘢啦。佢一坐到琴嗰度就好享受、好開心咁，一坐可以坐好耐嘅，5、6個鐘好閒嘅咋。佢舊年去咗南京參加一個視障人士嘅音樂比賽，佢主要係彈琴，攞咗個獎翻嚟嘅，對佢以後嘅發展有幫助咯。頭有1、2次咧去教小朋友做版畫嘅時候咧，講嘢講得比較甩咳嘅，我哋同佢一齊練習下，講多幾次啦。咁佢又好有毅力，咁佢真係練習喎。咁佢就開始慢慢可以介紹點樣做版畫，又介紹自己又可以流暢啲啦。佢會得到一個好大嘅滿足感，最大嘅動力咧反而係佢中意做呢件事，令到佢咧會更加有毅力啦、有動力啦去做。傷殘人士有好多嘢其實佢得嘅，一定有佢自己中意嘅嘢嘅。家長要耐心啲、細心啲發掘佢哋咯。傷殘人士都係要自己努力啦，中意乜嘢又多啲俾時間佢練習佢做咯。主俾咗恩賜俾佢，聽得好好，加埋自己嘅意志力，唔係嘅話佢做唔到咯。咁有陣時遇到一啲比較難嘅畫畫嘅題材啦，我都有問過佢呢個可能難啲喎，你會唔會嘗試？佢會答我唔緊要啦，我迎難而上啦。佢有嗰個毅力去面對一啲挑戰。我哋好難一次過去定一個好大嘅目標，但係定一啲細嘅目標，叫佢哋慢慢一步一步去衝破咧。咁佢哋嘅意志力咧都可以堅持到做到最後嘅。